喂喂喂！喂喂喂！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恭喜發財！喂，新嘅一年啦，咁過3日啦，其實過3日啦。咁點解咧？因為初一、初二咧都好多嘢搞啊，好多嘢搞。咁啊，今日初三啦，初三咁啊安排好晒所有出貨，咁啊同大家直播拜個年，拜個年。喂，過嚟！叫啲妹妹過嚟先，叫啲妹妹過嚟先，俾你睇唔出樣出去手啊，大佬！新年快樂，祝各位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啊！好，另一隻，另一隻。Hello， 又係我啦，係勁多我先，大家拎開啲裝備出嚟先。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心想事成，龍馬精神，做啲咩啊？食多啲好嘢，食多啲好嘢，肥肥卜卜。呢個你講咗我啲特點出嚟喎。好啦，咁啊，我哋咧一直咧個傳統咧都係坊間嘅傳統咧都係講緊咩啊？初三啊赤口，係咪？赤口盡量都唔好拜年啦。點解咧？因為幾嘈交啊嘛，係咪？好啦，咁啊。今日就嚟揾你嘈下交，我哋應下個節先，因為而家又有我講又冇你講，你講我聽唔到，所以我哋係嘈唔到交嘅，我哋照樣可以拜年，照樣可以拜年，係啦，代表公司啦，代表公司 Daily Face 日日語，恭祝大家身體健康，呢樣嘢係最緊要，最緊要身體健康。咁宏大啲嚟講嘅話，就真係希望世界和平，宏大啲嚟講，真係想世界和平，因為上年啦，甚至乎近呢幾年啦，都有好多不愉快嘅事，係咪？其實傷害咗好多唔同嘅家庭啦，尤其是好多小朋友、好多兒童，係啦，兒童真係好陰公，好無助啊！你係啦，咁所以咧，希望宏大啲嘅理想就係世界和平，OK。咁簡單啲嚟講咧，同大家講咧就係咩啊？身體健康，一帆風順，揸車嘅就路路亨通 ，OK。揾錢做生意嘅就貨如輪轉，客似雲來。咁屋企做主婦啊，或者係我哋親愛嘅 BB 們咧，就係咩咧？越嚟越靚啦，越嚟越嗰啲叫咩咧？嗰啲頭先你講咩？肥肥白白啦，係啦，又簡單單又可以食到好西啦，係咪？係啦，最緊要咩咧？我哋咩？收支唔係要平衡，我哋要有個唔同嘅距離啊！我哋要支出好少，收入好大咁樣啦，好唔好？OK， 係啦，咁簡單同大家拜個年。咁點解今日同大家拜個年咧？因為咧，我哋初一、二、三呢3日啦，都陪住大家啊嘛，係嘛？其實街市咧呢3日咧就會比較少啲嘢賣嘅。咁同埋好多朋友仔咧都需要去同屋企人啦，因為初一好多如果有結咗婚嘅話，初一就係喺自己屋企啦，係咪？即係奶奶老爺嗰邊啦。咁初二咧就係到外家啦，係咪？就拜年啦。初三咧就多數咧有啲屋企人嘅話咧有信仰嘅話咧可能會去拜神。變咗大家都咁多節目啦，所以我哋就初一、初二、初三都喺背後 back up 大家，係啦，為大家去提供一啲嘢食啦，係咪？等夜晚嗰餐繼續咁豐富啦。所以咧，我哋初四、初五、初六咧，我哋忙碌完陪完你呢3日之後咧，我哋初四、初五、初六咧，我哋休息嘅，我哋休息。咁我哋下一次見咧，就應該係星期一係嘛？星期一我哋會先至見面。係啦，咁到時星期一同大家見面係講咩咧？喂，生日快樂啊！初七係人日啊嘛，係咪？人人都生日，都係一個好嘅日子。初七希望聽到大家一句恭賀嘅説話啊，講祝起我呢個死肥仔生日快樂啊！OK， 好啦，今年啦，真係多謝大家，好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哋嘅我哋嗰個叫咩啊？嗰個叫佛跳牆啦。佛跳牆啦，係啦，同埋羊腩煲啦，都係羊腩煲、佛跳牆同埋盤菜都係得到大家大力嘅支持啊，係啦，正如佛跳牆就係過年前年20幾已經清晒啦，係咪已經預留晒？我哋盤菜又好，盤菜就係我哋收單收到年29，係啦，因為要備貨啊嘛，冇辦法，我哋就可以變咗就可以有啲
即係可以預留得晏少少。咁啊就暫時有朋友真係預留到新12嘅，係啦，新12都仲有單嘅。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多謝大家支持。咁啊呢段時間入邊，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同我哋一樣開開心心過呢個年。咁啊今日係年初3 12點幾嘅日子咧，正常大家就好得閒嘅，飲茶又未去至，係嘛？或者已經飲完茶，飲完茶嗱，唔知大家有冇翻國內啊？有冇翻大陸啊？哇！原來港珠澳嗰邊好震撼喎，好誇張喎。嗰啲車啊？係啊，如果啲車過關，好似話要2-3個鐘啊，要排2-3個鐘先過關。咁其實上到去消費，咁啊可以感受下個氣氛咯，上面可以燒煙花啊嘛。放炮仗啊嘛，但係如果大家玩嗰陣時咧，有小朋友咧都要注意安全啦嚇，係啦，始終呢啲都未係真正受監管嘅嘢咯，可以咁講？可以咁講啊，係咯，未係真正受監管嘅嘢咯，有少少啦，小朋友玩就可能我細個咁樣咯，玩下啲沙炮啊咁樣就算數咯，係啦，或者啲揸住隻手去噴嗰啲煙花仔啊咁樣嗰啲嘛，或者開開心心咯。咁我知國內嗰邊係好誇張，珠海中山嗰邊，特別係珠海中山嗰邊係好誇張，嗰個變咗個小香港啊！上到去飲食咧，你真係要有國內人嗰種精神咯，就係要冇時間觀念，排隊，好誇張！唔知大家有冇上去，有冇翻國內？因為今次過年幾好噶，年初1係星期2，年初4係星期。年初3係星期4，咁變咗咧。如果大家係公司係放初1、2、3嘅話咧，咁其實咧你攞一日年29，再攞一日年初4咧，你就由基本上就年27就開始一路放到年初6噶啦。而家星期日啊嘛，有咩星期6已經放啦？27係咪？27已經放啦，係啦，由14號放到22號啊，可以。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長嘅假期，悠長假期。非常之正，你睇我而家好輕鬆啦已經，因為我今日咧嘅工作咧就已經差唔多叫完結啦，出晒貨俾大家啦，係啦，咁啊另外同事入緊去緊攞盤菜，係啦，咁啊記住一樣嘢，都係嗰句説話，咁啊我哋食得開心係咪？咁當然就要記住將所有嘅食材啊，盤菜又好，羊腩煲又好，佛跳牆都好，都要徹底滾熟佢，係啦，徹底要滾嘅，係啦，要全部嘢食都要浸到嗰啲滾嘅汁水入邊，去俾佢再滾一滾。咁盤菜嘅話咧，咁我希望大家係可以攞個碟啊，或者攞個器皿出嚟啦，先將面頭嗰扎嘢咧潷起咗先，因為嗰扎嘢咧嗰個盤菜，我唔知大家有冇又唔知而家現場嘅朋友仔有冇即係嘆過我哋個盤菜，個盤個面喺度，個盤菜係咁樣嘅。好高大啊！盤菜好脹啊，脹卜卜㗎，所以你一定要你點樣滾都滾唔到面嗰陣㗎啦。咁你就索性就執開佢，先滾起咗下邊嗰啲，係啦。咁啊慢慢再滾翻落去咁樣咯。咁樣就會非常之好，係啦。咁啊，但係我哋有冇甩漏咧？我都要講翻嘅。我哋係有甩漏嘅。我哋好似係年初一嗰日嘅盤菜，係咪年初一啦？初二啦，初一，年初一有幾十個盤菜咧，係忘記咗，有一部分嘅朋友仔係忘記咗放啲汁水，放另外一樽汁落去俾大家，因為我哋發現咗喺公司出晒貨之後，係發現咗個汁水擺低咗，即係有甩漏喎，我哋都有甩漏，係漏咗支汁。放咗落去俾大家。正常嚟講咧，我哋盤菜咧係額外有一支我哋叫炆汁啦，係啦，因為佢係我嚟炆，或者我嚟炆腩仔用嘅嗰個汁水，係啦，就我嚟俾大家。咁啊，你加個汁水又得。如果你想唔好話太過濃，因為其實咧都起膠㗎啦。其實我盤菜嗰啲汁水係一路煲嗰陣時，你會一路起膠。基本上落滾水就已經係非常之好，非常之 OK， 係啦。咁啊，有冇朋友仔可以分享一下年初1、2、3你哋去咗邊度先？今年過年嘅花市嗱，我睇新聞就今年好似少咗好多報道關於過年嘅嘢啊，妹啊，係關於花市啊、人流管制啊嗰啲真係好少報道，少咗好多。都係嘅，同埋就我覺得
氣氛係真。年宵花市咧，同以前好似同細個個感覺已經唔同咗。係咪啊？已經爭好遠。係我唯一見到花市嘅消息就係有扒手咯。呢個係唯一見到關於花市嘅消息，就係有扒手，係啦。咁呢樣嘢已經好耐冇喺香港出現過㗎啦，好耐啦，係啦。咁所以而家大家咧出門咧都要小心啲啊，係啦，注重啲財物，小心啲小朋友，因為好似係上年年中係有出現過喺將軍澳有小朋友俾人捉嘅，係啦，喺幼稚園門口，係啦。咁樣人我哋北上，咁南下都會有。係啦，總有人南下嘅，係啦。咁啊，所以就自己都係大家都要喺出入啊，有人多人流大、龍蛇混雜嘅地方啊，自己小心啲啊，係啦。關於財物啦，同埋小朋友，真係捉住小朋友，係啦。咁所以我好錫小朋友啊，因為小朋友係我哋嘅未來嚟㗎嘛，係咪？亦都係我哋唔好話凍唔凍涼先，唔好講到咁誇張。起都買一樣嘢先，就係我哋嘅未來，係啦。咁所以我先有一個咁宏大嘅理念，就係、個希望就係、我希望世界和平。其實係冇可能嘅，其實世界和平真係冇可能，係啦，因為永遠都係慾望啊同埋自私係令到佢唔和平啊嘛。咁但係我哋每一個人做好翻自己，我哋先用我哋自身做起，係嘛？我哋好平靜嘅，好平和，唔好咁多怨氣咁樣，一路去教落我哋啲小朋友咁啊，一代咁啊由自己變成一個屋企去感染其他人咁樣，咁啊就好多噶啦。應該咁樣就會非常之好噶啦，係啦，非常之好。近呢3日咧，過年呢3日咧，我都好留意一樣嘢。我唔知大家有冇信仰，我冇乜特別信仰嘅，我唯一信就係信瞓覺嘅啫，我冇信仰嘅。咁但係咧，大家可以喺唔同嘅online channel 啦，let's say 係YouTube 啊，或者係一啲Twitter 啊嗰啲都可以見到嘅。咁就係講原來有19個僧侶啊，有19個僧侶，佢哋嘅叫做苦行僧啦。就係喺上年嘅10月開始，用步行嘅形式去宣揚和平呢一樣嘢，用咗120幾日時間喺美國，由美國嘅西岸行去東岸，行去華盛頓，行咗3800幾公里，好誇張，係啦。咁佢哋又冇去做一啲 announcement 話俾人聽，我要做呢一件事，我要成咁。你知即係啲僧人都係好咩㗎嘛，好。佢唔係賣廣告啊嘛，又冇人知道，冇乜人知道佢呢19個苦行僧透過咁樣去修行，咁樣去修道自己，去做呢件事，到哇萬人景仰嗰個階段啊！啲人係講得好誇張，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一下，係啦 ，walk for peace 啊，可以 search 一下就會揾到一啲關於呢方面嘅嘢。我唔肯定佢嗰個宗教教派係唔係我哋真正傳統嘅中國佛教，我唔肯定。但係因為我見到有少少似藏傳嘅，係啦，咁就但係佢入邊嗰19個僧人入邊咧，冇壞人嘅，冇壞人，係啦，係佢哋都係老撾啊，咁應該係因為近期泰國嗰邊嗰個邊境嘅問題啦，係咪？咁啊可能有好多無辜嘅嘢啊，咁我可能佢哋再發起呢次咁樣嘅活動咯，係啦，好，你睇佢成個好多短片啦，哇，個人係好平靜，我一路揸車又聽住，咁當然啦，有啲係講英文，有啲係我唔知講咩話，我聽聲感受，望圖片，望佢段短片，哇！好 touch 㗎，係啦，好有幾感人啊！咁佢幾成個人好平靜啊，好舒服。雖然我唔係呢個信仰，但係我聽到都好舒服，係啦。咁可以見到佢嗰個付出咯，係點樣咯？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感受一下，有時間嘅話感受一下。唔係關於信仰，
係關於一個和平嘅理念啫，好簡單。因為我哋大家都有下一代噶嘛，係咪先？如果佢真係 bling bling 呢度飛，呢度掟粒子彈過嚟，嗰度又讓子彈飛咁樣，我哋下一代好危險噶啦已經，本身已經唔係好安全噶啦呢個地球，再係咁搞法嘅話真係搞唔掂。我哋真係要跟阿 Elon Musk 上去火星噶啦要。OK， 好啦，我講好多廢話，咁又係咩咧？其實咧講嚟講去咧都係開心嘢嚟嘅，就係希望大家一樣嘢，因為有世界和平，大家先可以身體健康，大家先可以有持續嘅發展啦，持續嘅進步啦，持續嘅揾錢啦，係咪？持續嘅開銷同埋持續嘅嘆好西啊嘛，係咪？如果唔和平就冇呢樣嘢㗎啦，我哋一定要和平先啦要。OK， 好啦，咁嚟緊咧呢3日啦，我哋就冇order出㗎啦，我哋都冇送貨嘅，係啦，咁冇新嘅order出，同埋冇新嘅送貨嘅，係啦。但係我哋會因應翻本身之前有訂貨嘅朋友仔，我哋都會係繼續去送貨俾大家。之前訂咗貨嗰啲係啦，因為有啲朋友仔咧喺我哋 announce，妹妹 announce 話我哋4、5、6休息之前已經訂咗啦，咁樣咁我哋會照送嘅，係啦。咁聽日咁呢3日咧送貨嘅話咧，會見到係小弟嚟嘅 ，OK 係啦，就我嚟嘅，因為我啲妹妹咧就要放假，有機會。翻到嚟唔同嘅樣啊，可能會走轉韓國啊，呢啲走轉泰國啊，咁由女變男啊，由小弟㗎，阿志唔好叫妹妹，係啊，唔好叫小妹，我叫小弟。點解多條病嘅？OK， 好啦，我係咁樣噶啦，大癲大肺嘻哈，因為人生苦短啊，大佬，唔好成日咁辛苦啦㗎，係咪先？嘻哈就一世啦，你係咪先？最緊要嘻哈一日先，由1日變2日，2日變1個禮拜，咁嘻哈就一世㗎啦，開開心心係咪？唔使咁多愁，唔使咁多煩惱啊，咁多苦惱，好冇？好啦，初3赤口，應唔應到你大家勁啊？我講咁多廢話係想大家鬧下我啫嘛。未人鬧但係點解你唔鬧我嘅？我講好多廢話啊，我已經特登。即係唔響應喎，有咩挑下機啊我，咁咪幫到手挑機啊！邊有挑？世界和平嗱，不如咁啦，世界和平好難挑嘅喎。係嘛？贏晒我！我唔知點解㗎，我係近呢個零月啦，突然間嘅，真係突然間，應該係12月打後，突然間我好。唔好話好沉迷啦，我成日一冇嘢做咧，我就會聽翻阿瑪尼呢隻歌，黃家駒係啦 Beyond 嘅係啦，黃家駒嗰首歌，咁當然啦，大家如果大家又同我咁上下嚇 ，OK， 80後認下先，我哋啲80後同我哋都咁上下年紀嘅大家咧，或者後生一輩都有機會識嘅。係啦，呢首歌都係宣揚緊和平啊！呢啲咁嘅嘢，唔知點解突然間係過年一到2026年，我就有呢一個咁嘅好勁啊！喺我腦入邊咧不斷衝擊呢件事，點樣做啲咩咧？做啲咩咧？我哋可唔可以咁好似開始就呢一樣嘢影響咗我嘅一啲可能公司入邊嘅一啲銷售嘅管理嘢啦。關於啲咩咧？可能我會諗一樣嘢就好簡單同以前做生意嘅元素唔同咗。我哋唔使一定要拉到去嗰個 return 要有一定嘅嗰個 percentage。我哋掹夠啦。我如果掹夠，如果我點講咧？我要掹一定嘅 percentage 嘅 return 嘅話，咁當然啦，我公司係會有一個幾好嘅利潤啦，係咪？咁但係喺個客嗰方面又未必一定可以叫做好舒服喎，去接受喎。咁開始就喺度諗好多關於管理啊，關於喺價錢啊，我哋喺 market 入邊要點樣做啊咁樣。咁開始就我同阿妹傾之後，咁我覺得 OK 啊，我哋唔好掹到即係嗰個百分比咁大，我哋掹可以掹得到公司成個營運係咪？咁資源，咁公司有少少利潤，因為公司一定要有利潤㗎。個利潤唔係愛嚟賺咗袋落袋，個利潤愛嚟去對抗風險啊。係有時有啲嘢有風險啊嘛，係咪？我哋要賺到錢先可以去蝕嗰啲位。
係啦，咁就係話哦，咁之餘其餘嗰啲咧就不如去去回利落去啲客每一個客人嘅身上，可能即係變咗就係我啲嘢賣平少少咯，係咪？咁大家又可以係一個好合理嘅價錢買到，即係唔係1+1等於2咯，係啦，係變咗1+1大於2嘅嘢咯。咁一開始就係、突然間呢個幾月開始，突然間好多呢啲咁嘅古靈精怪嘢諗，亦都令到我成個思維咧都改變咗，係啦。關於做生意嘅理念關於一啲可能但係第一樣嘢，人嘅管理咧我就冇改變，我都係咁撚惡嘅。呢樣嘢我絕對唔和平，我仲未和平到，我仲未和平到呢樣嘢，我都係咁撚惡嘅。OK， 但係喺某啲層面上邊可能我有啲最主要做生意都係個利潤啦，係啦。咁我就將一大部分嘅利潤回利翻落去啲客度，將啲價錢撳低佢，去做低少少價錢，等大家可以買得開心啲，買得輕鬆啲。但係咧食緊嘅嘢咧，可能係 quality 好啲，係啦，比坊間又會感受得更加舒服，咁樣去做。呢樣嘢同阿妹又傾近呢個嚟都傾呢個價錢嘅嘢啦，係咪阿妹？係啊。都係講緊關於呢方面嘅嘢，咁就有影響㗎，有影響㗎。如果即係我相信嗰啲叫咩？吸引力法則，吸引力法則，俾人因為突然間唔知點解聽係咁聽，不斷喺度聽阿媽呢首歌。咁當然都會有聽Michael Jackson 係啦 We Are The World 嗰啲啦，都係聽嗰啲歌，但係冇阿媽嗰個感染力咁勁。可能黃家駒係我哋香港人啊嘛，我哋感染力會好啲，但係大家可以聽下，可以即係可以回顧一下、回味一下啦，叫做好似係91年㗎，91年92年嘅，我唔記得，我讀緊中學，讀緊中學嘅時候係啦，咁希望啦，喂，仲未有人鬧我點搞啊？冇人想鬧你嘅。點解唔鬧我啊？咁想啲人鬧你？初三啊嘛，我應下景先，大佬。你晏啲收我直播啦你。執劑我係嘛？執劑你。係啦，咁簡簡單單啦。咁我哋輕輕鬆鬆咁樣就今日初三㗎啦。如果好多朋友仔係用銀行卡嘅話，可能聽日就要翻工，係咪？咁我哋開開心心咁樣去度過埋今日最後一日嘅公眾假期。我希望大家係有攞假，令到自己嘅公眾假期咧係 extend 到星期日嘅，咁樣就非常之好啦，可以放多3日假。OK， 好啦，咁今日直播就到此為止啊。咁初三赤口我應唔到啊，大佬，你哋而家太錫我啦，你哋鬧都唔鬧下我，唔好聽講句説話，唔應佢都句啊。咁我知同人講緊嘢啊嘛。OK， 你哋太錫我啦，唔鬧我。OK， 應唔到個初三。好啦，咁再一次恭喜大家。祝大家身體健康，做生意嘅生意興隆。OK， 喺屋企做少奶奶嘅，大家可以可以用一個好合理嘅價錢買一啲自己好想要嘅嘢，係啦，1+1大於2嘅嘢，係啦。咁中意包包嘅買多幾個包包，中意哈密瓜嘅買多幾個哈密瓜。好黐線嚟㗎，好黐線啦，係啦，咁今次嘅直播就到此為止啦。我哋星期一人日再見，好冇？多謝大家支持，喂，過嚟拜拜先，快啲！我呢個位好遠啊，同佢哋，係啦，拜拜啦，身體健康啊！